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ol 楊姨。咁而家咧就為大家介紹婚禮雜誌大賞嘅全民投票方法。咁首先就要去到呢個 website 啦。咁然後咧就呢度已經有分 Step 1、Step 2同埋 Step 3噶啦。咁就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咧就要 like 咗個 page 先。咁 like 完之後咧就去呢個會員登入。咁然後咧就輸入翻你嘅 email 同埋 password 啦。然後就撳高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 go to the app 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就可以見到下邊咧就有好多商戶咧，都係可以投票噶啦。就係咁樣咁簡單就可以完成噶啦。成功投票嘅話咧，就會有機會贏取豐富嘅獎品㗎啦！